好啦，大家晚上好啊！梗係又係揾食嘅時間啊！咁啊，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咩菜式呢？嗱，呢個呢就比較貴氣少少嘅嚇，就係油泡黃鱔啦。大家想唔想食啊？我炒嘅黃鱔呢，我又係10歲8歲就識炒噶啦，炒到而家啊！好，我炒嘅黃鱔呢就好脆嘅嚇，咁啊〜等大家睇下到底我係點做咯喎！嗱，首先咧，呢個咧就已經係醃好嘅黃鱔，咁我為免咧就大家即係唔阻住大家咁所以咧我就醃嘅過程就唔俾大家睇啦。咁麻煩大家咧就去揾翻我咧有個黃鱔焗飯嘅，嗰個黃鱔焗飯咧嗰度咧就有係同大家分享咧點樣切黃鱔啊，點樣撈黃鱔啊，嗰啲程序係點做嘅。咁而家撈好咗嗱，咁咧好多人咧就炒黃鱔咧就炒得唔好食嘅。點解咧？炒極都炒唔好喎！點解咧？因為佢做少咗個程序啊！咁嗱，而家咧我首先咧就做一個程序先。咁係做乜嘢咧？大家睇唔睇到？我撈完啦，係咪？咁佢始終會有啲水噶嘛。咁我首先咧就要將呢個黃鱔咧倒起佢，攞隻篩仔啊！嗱，等佢咧嗰啲而家咁啊，大家睇啦，咁啊等佢嗰啲汁啊、水啊，全部流晒出嚟，咁咧等陣間咧，我哋走油嘅時候咧，就會係好好多噶啦，就唔會咧因為佢呢個係太過濕啊而導致到咧大家走油嘅時候咧，佢太過快出水啊 ，OK 得唔得？嗱，咁我而家猛咁搞佢啦，因為咧我放咗嗰啲呢個咩？即係放咗呢個生粉啊，咁佢咧就比較結少少啊。咁佢咁結咧，其實即係證明我撈得靚噶啦。咁大家都知道嘅，撈得好咧係成功嘅一半啊。好，嗱咁啊，大家見到嗱，我倒翻好多汁出嚟㗎。記住啊，想靚嘅咁而家開火燒鑊。咁啊，點解我掛住講都唔燒鑊咧？個原因就係因為咧，而家呢隻新鑊咧就好鬼快脆快熱嘅，分零鐘啊！嗱，咁好啦，咁我而家咧就介紹下其他嘅材料啊！大家等我一陣先，我洗一洗塊布啊！嗱，咁咧油泡。呢個油泡黃鱔咧，其實咧佢嗰個材料咧就同油泡斑球啊、油泡田雞啊、油泡鮑魚都係一模一樣嘅。咁係乜嘢咧？其實都幾多下嘅。嗱，俾大家睇下，有薑啦、薑片啦、蒜啦、葱啦、大量嘅葱啦，仲有甘筍片啦，跟住然之後，仲有韭黃啦，咁啊韭黃幾多咧？韭黃2兩，葱2兩 ，OK。好，嗱跟住然之後咧，咁啊油泡咧就始終都要配翻啲蔬菜嘅，咁所以咧我就用西蘭花啊。咁我而家燒鑊做乜嘢咧？嗱燒鑊咧，我第一件事梗係要做嘅係咩嘢咧？哎呀，又唔記得加油啊，先又用晒啲油。咁咧就係同呢個黃鱔走油先嚇。同黃鱔走油，咁你嗰啲西蘭花點算啊？我就係要一剔過，所以我先要同嗰個黃鱔咧就先走油先啊！大家知唔知點解啊？因為我可以利用翻啲魚油同啲西蘭花咧就係飛水啊嘛！好嗱，而家咧就繼續燒啦，記唔記得個口訣啊？大火燒鑊，見煙落油，再見煙，煎就收細火，走油就繼續大火，炒嘢亦都係繼續大火啊 ！OK， 好嗱，呢個時候咧，跟住然之後咧，我啷勻啲油先，因為個鱔都比較多啊，我驚住。咁啊啲薑片啊嗰啲嘢掟晒落去啊！嗱，呢個除咗佢係揼面嗰啲你可以喐之外咧，其他嗰啲咧
記住啊，你想走油走得靚咧，千祈唔好亂喐啊！嗱，呢個時候咧，我就將佢咧就啷一啷佢，等嗰啲油咧就走勻晒佢其他個鑊邊咧冇油到嘅地方啊！嗱，呢個時候咧，呢啲咁嘅所謂榆木鐵鑊咧，呢度一個窿一個窿嗰啲咧，咁咧一笪笪窿嗰啲咧，就嗰個優勢就出咗嚟啦。個優勢係乜嘢咧？就係個鑊邊冇咁容易黐鑊啊！就算我先頭冇油到，佢都冇咁容易黐鑊啊！咁大家記唔記得啊？我再之前半年之前嗰隻鑊啊，就係咁嘅樣噶啦。如果佢唔係斷咗個柄，我都唔想換啊！嗰隻咧仲大過呢隻係嘛？所以嗰隻可以好 heavy， 但係又係因為 heavy 拋鑊拋得多，所以拋斷咗隻柄。嗱咁啊，大家睇下，睇唔睇到啊？燒鑊燒得靚，一定唔黐底。我講呢啲嘢咧，我係特別有信心嘅，因為點解咧？我做咩要大家咧成日叫大家咧去背口訣啫？個原因就係因為嗰個口訣真係 work 噶嘛。大家如果跟住我做嘅 work 唔 work 啊？係咪啊？至低限度黐鑊嘅次數少好多。咁點解仲有黐鑊啊？因為我哋背口訣嘅時候，我哋背唔足咯。我自己都老貓燒鬚過幾次啦，都俾大家睇過，係咪？好嗱，呢個時候咧繼續。嗱，呢個時候咧，佢嗰個底咧就差唔多噶啦。嗱，大家睇下，完全唔黐鑊噶。嗱，呢個時候咧，嗱，點解我咁有信心咧？呢個油炮咧係咁即係咁咩咧？咁有信心咧？個原因就係因為咧，我做呢個部分做得好啊！大家見到噶啦，睇唔睇到嚿線啊？掟又噶，唔係講笑啊！嗱，我俾大家睇下。脆啊，食落去好實淨啊，唔係得個死實啊，或者係霉噶。OK，咁呢個咧就同我咧就嗰個係即係醃啊，同埋呢個走油嘅過程咧係絕對有關係嘅。OK，哇！我而家咧未炒咋，未正式炒就我已經覺得好香啦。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繼續用翻嗰啲油啊。做咩啊？梗係同呢個西蘭花飛水啦！嗱，鐵鑊有呢個好處啊，我完全唔使驚佢，我即刻撞冷水。撞完冷水咧，我都唔需要驚佢咧，就係會係甩皮甩骨啊、甩塗層啊各樣嚇，係咪正好多咧？好啦，攞翻個鑊蓋先。嗱，咁咧呢度咧，我就真係要熄一熄機啦，等佢水滾，我再同大家分享下。好啦，大家咁咧就水滾咯喎。咁啊嗱，呢個少少嘅即係泡咧，咁啊撇起佢先啦。因為咧先頭炒完嗰啲線咧，嗰啲油就係咁樣嘅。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啲西蘭花放落去就飛水啦。唔記得咗放幾片薑片啦。嗱咁啊，西蘭花我之前咧炒西蘭花咧都同大家講過嘅，就要睇佢咧，就係只要變色嘅話咧，就其實就已經基本上咧就可以差唔多得噶啦。咁但係咧就視乎啦，即係有啲人啦，譬如有老人家咧，佢食唔到咁硬嘅話咧，咁啊再即係佢轉色之後咧。再俾多佢大概30秒到咁如果想再腍啲，就可能要接近1分鐘嘅。但係呢個係完全咧就要睇嗰個人啦咁我個人嚟講啦，我自己就中意脆口啲嘅，講真但係亦都有屋企人咧係唔中意食咁爽嘅，咁所以咧就取個平衡點啦，咁有少少爽，但係又唔好太硬啦。OK， 好啦，嗱咁而家佢轉咗色好耐㗎啦，咁都超過30秒，咁OK 㗎咯喎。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熄火先啦，跟住然之後撈起佢啦。嗱，我而家用咗嘅鐵鑊咧，
講真咧，呢隻鐵鑊我就非常之放心啊！我中意點刮佢都得。嗱，呢個時候咧，第一時間啊，嗱咁咧就要係啤水。點解咧？咁樣咧就可以防止個自熱咧，就會令到咧嗰啲係即係嗰啲蔬菜咧就繼續去軟化啊！咁啤水個作用就喺呢度嘅。好嗱，跟住然之後得啦喎。咁我將佢呢個嗱，咁咧鐵鑊咧清潔就好簡單嘅。嗱，點解我要炒咗鱔先咧？因為咧咁樣咧，我就可以咧盡量去少做呢個清潔啊。咁我就可以個程序就加快啲。嗱，咁咧我就可以用呢個黑掹掹嘅，因為用得耐。咩嚟㗎？鑊掃啊！去上海街嗰度買啊。咁啊，通常咧嗰啲專業廚房就用呢啲嚟，即係掃得好咩嘅咧，即係好瀟灑嘅咧。嗱咁啊，大家應該喺影片度都會見過嘅。好啦，嗱而家咁啊燒鑊啦。咁啊加速佢快啲乾啊，咁啊抹翻乾啲水佢。嗱咁樣因為個底咧佢有水啊，所以聽到啲哩哩啦啦嗰啲聲啊，冇嘢嘅，好正常啊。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就要先係炒咗個，即係炒咗個咩先？炒咗個西蘭花先嚇。西蘭花唔係淨係嗱，你可以飛完水就即刻砌碟，冇問題嘅。不過我覺得咁樣咧食落去唔夠香口。咁所以我通常咧就中意咧就炒一炒佢先至拌碟啊。咁啊少少油得噶啦，因為拌碟嘅西蘭花唔使炒得佢咁多，即係咁靚身嘅啊，吸咁多油嘅。咁啊大概呢度2茶匙度啦。咁但係因為我2個西蘭花，所以其實唔係好多油㗎咋。嗱咁啊繼續燒。背口訣係乜嘢啊？啊？大家記唔記得啊？個口訣係乜嘢啊？大火燒鑊，見煙落油，再見煙落料炒，燒佢一陣得啦。嗱，咁咧我落咁少油咧，佢啱啱好吸晒嘅，好乾淨啊！好嗱，求其炒一炒，等佢乾吸咗啲油之後咧，我哋就落調味啦。少少鹽啦，半茶匙度啦嚇。咁啊，跟住然之後少少糖啦，又係半茶匙度啦。跟住然之後咧，少少雞粉啦，求其得噶啦，多與少，落與唔落個人啊。嗱，點解要拋鑊咧？因為咁啲菜譬如呢啲菜咧，我落咧。落調味咧，好難去兜一勻佢嘅，咁所以咧拋鑊係好緊要嘅 ，OK？ 好，嗱咁就得啦喎，跟住然之後熄火。嗱呢個時候咧，我先係馬上擺好個盤先啊，倒晒落去先。等我一陣。好，嗱跟住然之後。嗱咁樣炒過嘅西蘭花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你男女老幼啊，即係都會愛不釋手，好中意食嘅。即係我成日都講嘅，你大家咧就係話要食啊，你要均衡營養啊，咁樣先至係飲食健康之道。咁你就必須要想方設法咧，就要令到啲嘢咧就整得佢香口。咁但係香口唔係淨係得個油炸嘅 ，OK？得唔得？咁咧，所以咧，嗱，譬如話我咁樣炒一炒啲菜，嗱，大家可以睇到啲菜唔係好多油㗎咋，但係我咁樣起一起鑊咧，啲菜同你就咁烚完之後半碟咧，哇，爭9條街遠啊！咁啲人咪搶住食咯。咁你話俾我聽啦，啲人要食呢碟餸嘅時候，係咪即係會係好願意食先係咪啊？咁變咗咧，啲人咧就唔會係偏食，淨係食肉啦。OK， 得唔得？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就擺好咗之後咧，砌好咗之後咧，跟住然之後我就攞呢隻鑊，咁咧嗱，大家見到我冇洗鑊㗎係咪？
咁啊基本上唔使啦，咁乾淨係咪？咁啊開火先。咁咧嗱，攞呢個紙咧抹翻乾佢就得㗎啦。咁咧呢啲咁嘅鑊咧係有呢個咁嘅特異功能，即係話我唔使下下都要沖洗鑊啦。咁啊，我係咪好乾淨啊？係咪啊？咁好乾淨咯喎，跟住然之後，跟住然之後咧，我就燒一燒隻鑊先嚇，大家又要背口訣啊，背住口訣先啦，好冇？嗱，咁啊燒鑊係需要一啲時間嘅嚇。就唔可以話突然之間即係好快手，好食嘅嘢梗係要用時間㗎啦，大家話係咪？咁嗱，其實我而家喺鏡頭外咧就做緊其他嘢嘅，咁所以咧我哋家廚啊，我哋成日我都話要利用晒我哋所有嘅 A 一餐 ，OK 得唔得？好啦，嗱而家見煙咯喎，見煙我哋就落油啦。嗱，因為先頭咧走油嗰部分咧就有油嘅。咁啊炒菜都有油嘅，咁所以呢個部分咧，我哋求其落啲，但唔可以唔落。點解咧？因為咁樣我哋先起到鑊嘅。OK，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先放薑片落去爆。大家仲記唔記得薑、葱、蒜啊？我哋要係分次序落啊，先落薑啊，先落薑，爆香啲薑先。好，啲薑差唔多啦，跟住就放蒜。嗱，我而家落油嘅原因就係咁啦，爆鑊啊嘛。嗱，呢蒜頭又得啦，跟住然之後放呢個葱白落去，葱頭嗰部分啊。太過斯文都係唔得嘅。好啦，嗱，而家咧我就好香咁聞到薑蒜葱嘅味道啦。跟住然之後咧落埋呢個金筍片。嗱，咁啊稍為炒一炒佢 ，OK， 跟住然之後將呢個鱔肉回翻落去。哇，夠唔夠鑊氣啊？夠啊！嗱，呢個時候唔使調味㗎啦，因為啲鱔有味㗎啦嚇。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呢個係芫茜梗落先啊。葱，跟住然之後呢個韭黃，咁啊繼續煨一煨佢啊，唔使驚啊。跟住然之後讚酒，睇唔睇到？咁樣，喂，呢個油泡黃鱔啊，你想？唔想佢唔何野味都唔得啊！嗱，咁呢個時候咧，我哋稍為咧就係炒出個葱香就得㗎啦，唔使炒到全熟啊！咁啊嗱，間唔中啊，佢太過活躍啊，跌一兩條出嚟好正常啊！記住啊，呢個時候咧。我哋係唔需要調味嘅，同埋咧就唔使炒到啲葱啊、韭黃全熟嘅，佢就係半生熟嗰種香味啊，先至係正啊！明唔明啊？大家 ？OK， 嗱咁啊搞掂啦，熄得火，一個好靚嘅、好有鑊氣嘅油泡啊！呢個係油泡呢個黃鱔咧，咁就完成啦。跟住然之後將佢擺晒喺中間。點解呢度咧？其實咧又係多嘅。點解咧？因為咧，我同我個妹，我又要送飯過去我個妹嗰度啊。咁所以咧，稍為個份量咧就係多咗少少嘅。咁啊，剩翻嗰啲咧，我就俾我個妹做外賣啦，
咁啊呢度擺得個靚靚仔仔啦，識抽起線先。嗱咁啊，大家睇住即係我嘅炒法，係咪同酒樓一模一樣啊？邊個話家傳唔可以做到酒樓嘅風味出嚟㗎？大家淨係見到我拋鑊，然之後咧嗰個係炒到佢起火呢個咁嘅，酒樓咪又係咁，係咪啊？所以咧，大家俾啲信心俾自己，家傳唔係技訊一籌嘅藉口嚟嘅。關鍵咧就係大家咧就係點樣去點樣去呢個係處理啊嗰碟餸啊嗱。咁啊呢個有晒擺碟，有晒伴碟，應該就大家滿意啩 ？OK， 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咁啊有金筍片嘅清香，咁啊有黃鱔嘅嗰種特有嘅香味咁啊有咬口有菜 ，OK 得唔得？嗱咁咧有幾樣嘢嘅，第一我哋處理黃鱔嘅時候咧，嗱咁啊撈嗰部分咧，咁我希望大家咧就揾翻 search 喺我個 channel 嗰度 search 翻咧，我有個黃鱔焗飯嘅，咁咧嗰個黃鱔焗飯咧，我就有同大家分享到嗰條黃鱔啊點樣去洗佢啦，點樣去撈佢啦，點樣去做清潔啦，全部一條龍做晒嘅，咁嗰度咧大家就可以睇到我點樣處理條黃鱔啦。咁啊，麻煩大家呢條片咧，我就純粹係炒嘅過程啫。好啦，咁啊處理完黃鱔咯喎，咁啊切西蘭花識切啦啩，唔使教啦，係咪啊？咁咧跟住然之後，嗰啲調味料就基本上醃嘅時候咧就出晒味噶啦，咁所以咧我哋炒黃鱔係唔需要調味嘅，得唔得？油泡黃鱔係唔需要調味嘅，因為本身黃鱔撈嘅時候夠味噶啦。咁啊，唯一咧就係我哋炒西蘭花嘅時候咧，我哋又落少少味啦。咁咧啲西蘭花嗱，我同大家講，我成日講話要脆口，點為之脆口啊？點脆口啊？我揾夠，我又唔想拆咗佢出嚟。大家聽唔聽到？嗱，因為我之前咧我炒過，所以咧佢係有鑊氣嘅，就唔會單純咧淨係得個西蘭花烚西蘭花，因為好多即係專業廚房咧，尤其是中意做嗰啲到會嗰啲咧。佢係好中意烚完西蘭花就算數啊！佢又唔會再炒啊！咁但係我而家咧，我再炒，跟住然之後咧，我喺西蘭花獨立調味，咁變咗咧，我每一嚿西蘭花都有味嘅，咁但係因為我只不過係落少少味啫，佢純粹係就係有味，同埋因為佢掂過高溫咧，佢有嗰種鑊氣味 ，OK 得唔得？咁啊合炒嗰度咧，咁啊大家要記住葱薑。蒜葱係要分開落，而且咧，我哋必須要係揾時間，俾啲薑同蒜出咗味先，最後尾先放葱，咁樣咧就可以嗰個成個呢個食味咧就出咗嚟噶啦。咁啊，嗱我而家我偷鏡頭後嘅一嚿鱔啊，對唔對到啊？好啦，哇，爽嘅鱔！爽嘅黃鱔，大家好難會喺出面食到啊！其實出面都有嘅，高級嗰啲或者稍為即係好食嗰啲咧，佢哋都會嘅，特登將啲黃鱔咧就整到脆口嘅。咁咪脆口黃鱔咧就好簡單嘅，大家去翻我嗰個黃鱔焗飯嗰度睇啦。咁其實咧就冇大家想象咁複雜嘅，其實都係我南半順家廚嘅最大嘅寶物係乜嘢啊？嗰種調味法大家記唔記得啊？鹽、糖味跟住然之後生抽、蠔油、酒、胡椒粉，係呢7樣嘢冇噶啦。撈雞又係佢，撈豬膶又係佢，撈豬腰又係佢，撈鱔又係撈黃鱔又係佢，撈田雞又係佢。但係咧，點解我可以做到脆口咧？其實咧個巧妙就在於我先頭咧一開始走油嘅時候，我做咗個動作係乜嘢啊？我即刻隔起晒嗰啲水啊！明唔明啊？因為我隔起晒啲水，所以咧我落鑊嘅時候咧，我就可以保持一個高溫，
嘅狀態，而呢個高溫嘅狀態再加埋啲醃料咧，就係保證嗰啲鱔係會脆口嘅一個技巧嚟嘅。而且咧呢個技巧不獨只係淨係黃鱔有效喎，原來我哋炒門鱔、炒門鱔、炒白鱔一樣係咁嘅技巧，就係咩啊？喂，我唔該你整乾佢，你先好落鑊去走油。如果唔係嘅話咧，走油就唔似走油噶啦，就做唔到脆鱔嘅效果噶啦。呢個唔係醃嘅問題咁簡單㗎，係一個綜合嘅一個火候嘅問題。OK， 得唔得？嗱，咁我就唔解釋咁多啦，單單淨係睇呢個賣相，可唔可以擺得到上台？大家俾個評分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個菜式啊！呢個菜式如果大家做得好咧，其實就可以係作為我哋節日嘅菜式嘅。咁啊，黃鱔唔難買啊！咁我之前我都介紹過啦。咁啊，如果係炒鱔嘅話咧，就係買平嗰隻、肥嗰隻嚇。乜嘢鱔有分嘅咩？梗係有啦。越係平嘅鱔咧，佢就越肥大嘅，因為養噶嘛。越係瘦命命嘅鱔咧，嘿，大家記住啊，佢貴一倍噶。不過因為佢瘦，點解會貴一倍啊？因為佢係野生咯，明唔明啊？嗰啲鱔味咧就好足嘅，嗰啲就攞嚟焗飯或者係煲湯。呢啲咧養呢啲肥大嘅鱔咧，就攞嚟切片，攞嚟炒，咁就可以整到個脆鱔出嚟啦。OK， 得唔得？其他嘢唔多講，希望大家中意啊！嗱，記住啊，醃鱔嗰度大家去揾翻，我都盡量啦，我揾翻出嚟咧喺個説明嗰度俾條 link 俾大家啦。咁啊，嗰個黃鱔焗飯有齊晒我點樣處理黃鱔嘅步驟。今日咧我就唔阻大家啦嚇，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拜拜，去食飯啦，唔係送外賣先，送完外賣先有得食。拜拜。